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Super Smash Mob。咁今日嚟呢，主要唔係玩 Super Smash Mob 嘅，咁就係要講呢條係我暑假出最後一條片。點解呢？依家係6號啦，咁聽日呢，我就去到8月尾。咁返到香港呢，我係要整理下返學嘅嘢啦，所以應該都唔會有時間再拍片㗎啦。我係去邊度呢？我呢就唔會同你講嘅，講嚟都冇乜用啦，係咪先？你知嚟做乜？咁可能一啲熟嘅朋友係知啦，不過可能開學之後，可能冇乜嘢做嘅，就會再玩啦。咁依家戰況十分之緊張，最憎就見到啲 Squid 㗎，啲墨魚咧真係超勁，改勁咗好多。即係好之前嘅事啦，我都一段時間冇玩啦，突然間玩翻。咁都覺得有啲吃力嘅，個隊友咧就學血啦，慘！我咁樣試，其實我唔知會唔會到咯，唉，算啦，唔緊要啦，咁就繼續玩咯。如果想我同你一齊玩嘅話，即係無論係 Sky War 啊，其他遊戲咧，其他 server、其他遊戲 Egg War 啊，咁樣其他啲，你想揾我玩，你都可以揾我玩嘅。你知我 Skype 就得㗎啦，我 Skype 就寫 description 啦。算啦，都係唔好啊，我唔想公開，你自己 inbox 我。雖然我覺得冇乜人會揾我玩嘅，算罷啦。唉，真係好鬼煩嘅 Skype，哇！好彩嘅，炸死佢。咁就雖然個 Minecraft 顯示係400幾、300幾 FPS 啊，有時跌到100幾啦，但我感覺 OK 嘅，都係好過之前嗰部機好多啦。同埋豬呢個 kit 咧就我覺得係進步佬咯。又不斷拎住個鏟撳右鍵得㗎啦，你係唔需要拎住個斧手撳右鍵，其他技係廢。屌，哇黐線！咁咧就超恐怖啦啲 Squid， 佢嗰個可以秒喎，秒咗成條血，黐線。咁通常就打下咧就翻下龜，係咪？即係龜下又打下又龜下，咁你見到打3分鐘咧，都係死咗冇幾個人嘅啫。咁我唔知聽唔聽到出面嗰啲嘈聲，嗰個船嗰啲聲。仲有咩講啊？你想揾我玩 LOL 都冇問題，同埋有時我想揾人玩咧，都冇人陪我玩，好傷心，真係好悶。覺得自己冇乜朋友啊咁款。我其實啲同學咧就冇玩正版Minecraft，玩翻版，所以佢就陪唔到我玩，真係好可惜。雖然我都唔知盜版係點樣攞翻嚟啦嚇。我哋識俾錢，咁呢啲絕對唔係有錢啦，係你有心去買啦。4分鐘，哇！藍隊死咗一個啦已經，呢個雪人睇我都唔會打佢住啊！夾攻係算打下都好嘅。係敵人就要打㗎啦！哇，差啲死！哇，呢個位好彩咁啱有隻豬，有粒子彈，
可以屙隻豬出嚟，咁啱爭一下，少咗嗰個我就死嘅。咁保持到依家，我同我隊友都係4同4啦，即係冇死過嘅戰績咧係十分之靚嘅。不過贏輸唔緊要，我咁耐冇玩，當熱下身咯。可能我之後繼續玩啦，但係呢個係拍片啦，後面嗰啲應該唔出嘅。我唔係我如果啱我有多隻豬咧，我係可以飛翻上去，得我3條命。Ice Cream 真係超勁，黐線！哇，好多夾攻，但係呢度又爭一個。呢個 Storm 我係唔知點樣嘅，應該隨機電人啊，唔係佢應該係控制電人，十分之恐怖。哇！黐線，得返2格，哇！想死嘅，即係不斷走應該係最好嘅方法。等佢跌咗喎，完啦！我估都係要死嘅，超多人，黐咗先，黐種仔。咁啲背景音樂咧就有啲係 LOL 啊，有啲係就咁音樂啦。咁可能遲下會出條片教大家點喺網上攞片啦，即係可能你會唔知點攞嗰啲，即係有啲可能冇 download link 嗰啲咧，咁你 download 唔到嘅，係打爆麻煩咗。咁你可以用第二啲方法去攞條片轉做 MP3 啦，可能有啲人知啊，有啲人唔知啊，我唔知。不過我覺得都係幾少人知嘅。係啊，死人雪人，死開！哇！一爆個屎忽，死你！隊友有3條命，呢場點解可以打咁耐？打7分鐘啊！大家3隊都係未死晒，哇！黐線！喂！哇！黐孖筋！啊！我唔知我講嘢夠唔夠大聲啦。哇！黐咗線，死你！呢個月內咧，應該冇人會揾，應該正常嚟講都冇人揾我嘅。不過如果你想揾我咧，呢個月咧就唔好揾我，要俾錢嘅係咪？有 Skype 嘅，不過就我估冇人會想同我 Skype 啦，冇乜嘢做。咁其實我中意靜啲玩嘅，即係我唔講嘢喺度玩咧，專心啲咧就會死少啲嘅。個隊友死咗一次，點解隻雪人仲可以未死嘅？黐線！幾時先死嘅雪人？個條友係孤獨咗啲，但係佢都幾堅強。打下，覺得有啲攰已經，死你，死咗落嚟，啱啊！打雪人，快啲打死嗰條人，雖然你啲 screen 嗰度該死，哇咩料！咁呢個遊戲咧，我覺得咧就係好似都有啲似 LOL， 不過呢個係 3D 版啦。點解我咁樣覺得咧？呢個遊戲就超多個 kit 啦，就同你喺 LOL 唔同嘅英雄咁樣，有唔同技能、唔同防禦值咁樣啦。不過你係分咗3隊，而唔係2隊，同埋人得1個人1隊至2個人1隊。
咁咧依家係準備緊呢個最後嘅晚餐。做乜嘢？講到好似想死咁。係呢個出發前最後嘅晚餐。依家係7點到8點到啦，差唔多。哇！唔好打我，我隊友死㗎。今日點玩？呢遊戲好易輸嘅，輸嘅機率好大。你隻樹人死咗一次你終於，但我都係打下走，超級龜嗰隻。死啦你！左頭左勢。咁其實呢個咧，我就覺得冇咩嘢好重播咁樣嘅，即係我 LOL 剪片都會有啲重播啦。但我覺得 Minecraft 係冇乜必要咁做。況且我玩得都唔精彩啦，係咪先？冇人想睇啊，係咪先？不過呢啲唔係我覺得嘅，你覺得或者係其他人覺得先會影響到我。我自己覺得自己差，可能影響到自己自信啦。可能。唉，走上山，佢架死咗，隻雞死咗，請你食豬啦，都跳上嚟，佢佔上風咁樣，我咁樣可能會死嘅，不過我都好想上去。佢一射，哇叉，冇豬啊咁啱，冇子彈飛唔起，唉2條命。一條命點得4條命啊！已經拍咗12分鐘呢條片，仲有3隊，唉加油，唔死就算啦，係嘛？冇隊友啊，唔可以講呢句啊，知唔知啊？有隊友你就可以話唔死就算，唔嚟就算咁樣。不過唔死已經係一個挑戰嚟嘅。哇！你做咩衝上嚟？棵樹我㗎，你走開！哇！又飛返埋嚟，你死啦你！成個地頭都係我㗎，死開啦！我不斷跳喺佢頭上面開隻豬，跟住不斷中招，又想輸，犯法啊！哎呀，死你！哇！差啲跌落河，跌落水就死啊！哇！上死咗，掟走咗，睇唔到啫。哇！依家2打3，2條命打3條命，超級恐怖！哇！變態！但我都覺得呢隻回復幾好啊！哇！哎呀！我嗰個位，就算我好多豬都飛唔返上嚟嘅，應該俾條橋喺上面壓住咗。呢個名係咩事？行開先。咁我玩完呢盤應該就係食嘢啦。希望快啲完啦！呢隻 squid 係不斷喺度挑釁我，十分之麻煩。你死啦！點解唔喐嘅佢哋？做乜嘢？傻喎！個網有咩事啊？唔係我有事喎。佢兩個應該係雙排，跟住一齊個網有事啊，應該係咁啦。咁樣最 make sense 啊！咁樣俾我贏咗，我開呢個都冇乜用啦。竟然係咁，不過贏輸都唔緊要嘅。好彩佢哋斷咗線咯，如果唔係應該玩耐啲嘅。咁我都要食飯㗎啦，早啲瞓，準備聽朝嘅旅程。咁就今集係咁先啦。我咪講呢隻 kit，我覺得係最勁，除咗羊之外，羊我唔識玩啦，未玩過啦。不過呢啲遲啲再算。我估我都好耐冇玩呢個 MyPass 啦，雖然我唔知咁多 gem， 但係今日就係咁先啦。鍾意就俾個 like 我啦，
唔中意啊俾個 dislike 我啦，同埋話俾我聽你唔中意啲咩啦。咁係啊，想揾我玩咧就9月先啦。雖然而家都冇乜人想揾我玩，我講呢句好鬼多次啦，好寂寞啊真係。快啲支持我啦，好需要你哋嘅支持，我先可以繼續拍落去。咁係啦，今集係咁先，拜拜。